大家好，我係 M C，先同大家講一個對唔住，因為尋日部電話喐下咧，點知突然間個摔落地，點知個鏡頭跌爛咗，就即刻飛個的去 Samsung 嗰度整，咁就夜晚10點攞翻部機，所以就今日就遲咗拍片，就同大家講一聲對唔住啊，就海怡半島，呢度嘅，仲有一條嘢，攞車尾等等，咁就個熒幕會黑啲嘅。嚟到呢度啦，半島呢度，咁一樣啦，整個海怡半島同埋海怡東嘅地圖都係 VPN 好整，我又唔明點解每一樣都係 VPN 好整嘅。送埋個 M train 之後 check 呢度，因為全色搬晒呢度啦。呢個全色就有海怡半島站又係呢啲大啲咁啦。啲屋村嘅地方好似利東村咁樣，就請佢行下先。Go 呢場上都有行街路嘅，基本上。咁如果有任何疑問啦，可以新增個評論啦，或者可以打我嘅查詢線。拜拜。